咁多中文字嘅啫，其實，唉，真係唔知點樣學喎，大佬，我真係中文字對比英文嚟講，英文真係好簡單咯，其實 A B C D E F G， 中文乜嘢 A B C 都冇，真係，唉，要死記啊！我其實覺得，唉，我記嚟記去都一下唔用就一下就唔記得咗，所以就係，唉，每日都希望學下20隻新字到啦，但係20隻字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真係睇到中文，真係睇報紙啊咁嗰啲，起碼我覺得要認識嗰啲字就，唉，好撚黐線咯，係咪？好多個字咯，超過3萬個字，係咪啊？我如果一日20個字咁成世都背唔熟啊！呢世我都會讀唔成啊！其實同埋講嗰啲口語同嗰啲書面語係完全兩回事嚟嘅，真係未學過。其實，唉，係咪真係我喺加拿大出生啲土生就係咁樣玩完呢？真係唔知咯，唉。